入行做藝人或者歌手，入行之後最辛苦係咩 ？YouTube 對於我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我有機會去上入行，咁我都可以俾到90分。幾時結婚？燒到人生嘅一線曙光。大家好，我係 Yuki 羅 Yuki， 我嘅 channel 終於都到咗3萬訂閱啦，真係非常之開心，好多謝咁多位觀眾朋友啦、螺絲粉啦對我嘅支持同鼓勵啊！你哋肯 subscribe 我同埋肯睇我嘅片，我真係覺得超感動的說。然後咧，我喺 IG 就收集咗一大堆問題嘅，咁就 feel 到大家對我嘅工作、生活同埋我同 Chris 嘅感情咧都好關心。咁我就整合咗幾個方向。第一節關於我嘅入行工作經驗到底係點樣嘅咧？一如既往啦，最多人問嘅問題咧都係點解會想入行做藝人或者歌手？入行之後最辛苦係咩？點解我會想做藝人咧？其實我係由細到大咧都有嗰個表演欲喺度嘅，同埋細個係超級勁中意睇 TVB 嘅電視劇啦。我就開始幻想，我做演員就好啦，即係好似成日都可以經歷唔同人嘅人生咁樣。咁至於點解會想入行做歌手，就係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音樂嘅。我印象中我係都未讀小學，我已經開始學鋼琴啦。咁跟住大下又自己好中意唱歌啦，又夾 band，咁揀咗做電吉他手啦。咁至於入行之後最辛苦係咩啊？我成日覺得咧，無論係點樣捱夜法啊，點樣搶啊，我都覺得冇辛苦得過係冇公開咯。即係做呢一行穩定，大家都知啦，總係會有啲時間係你會比較得閒噶嘛。咁一比較得閒咧，我就開始嚟料噶啦。咁反而係呢種內心嘅 struggle 咧，係令到我自己覺得最辛苦。咁如果撇除心靈上嘅辛苦，咁肉體上嘅辛苦就當然係真係開工開到忙到你真係冇得瞓，然之後啲戲又可能好多體能嘢啊，或者情緒爆發，或者最辛苦係冇得瞓。好，咁第二個方向嘅問題就係拍片會唔會好辛苦啊？點樣平衡 YouTube 同埋其他工作？可唔可以話辛苦？應該比較棘嘅位係，當我想拍一條工作 vlog，咁但係本身我係工作緊噶嘛，呢個唔係一個辛唔辛苦嘅問題，而係我個人係分身唔到，或者我分心唔到去做2樣嘢。至於我唔係工作 vlog，大家都有見我 channel 比較signature嘅片就係 CP 快問快答系列咧。咁我覺得呢啲片就都輕鬆 chill，可以同大家一齊玩嘅呢啲片咧，我係即係拍得好開心。咁至於你話點樣平衡，當然啦，如果有拍劇啊或者更忙嘅事情去處理，咁我一定會處理咗嗰邊先嘅。不過想講一樣嘢就係 YouTube 對於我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因為始終拍劇或者唱歌嘅機會唔係手到拿來嘅，咁但係拍片呢一樣嘢反而就可以俾我去 keep 住自己有一個熱誠啦、訓練啦，同埋俾我一個叫做安全網去做自己咯。所以我都好感恩我有大家嘅支持，好感恩我有繼續拍片。新嘅一年有啲咩目標？會唔會出新歌、搞 school tour 演唱會？我覺得新嘅一年嘅目標我都係繼續做自己，繼續進步咯。喺演戲、唱歌，今年可能會多咗個目標係 YouTube 咯，因為之前我嘅重心都唔算話係好搞 channel 上。但係而家最感恩嘅地方係個 YouTube 都算較穩定嘅時候，我嚟緊呢一年可能會更加想去諗多啲唔同嘅內容俾大家去欣賞。咁至於你話出新歌嘅話咧，就當然我係好想出新歌啦。咁但係都要睇公司安排啦，同埋我覺得有陣時都要睇自己個狀態。譬如女神之役咁樣，突然之間有女神配對計劃呢個節目，咁啱嗰段時間有好多感受，亦都觸發咗啲靈感。去做呢一首歌，其實有陣時未必係話我想要做呢一個作品，而係個環境 call 你去做呢件事。另外演唱會好問題啊，呢個大家拭目以待啦，唔透露咁多住。關於工作嘅問題咧，就整合到呢度啦。咁第二 part 主要就係問我關於我日常啦，同埋興趣。第一條就係你中意咩類型嘅電影？講起電影，最近梗係要睇 Zootopia 2啦，因為佢哋都係講一啲伙伴，可能 kind of maybe 有啲愛情、友情喺度啦。咁我會覺得有溫馨、有勵志、有愛情元素嘅戲咧，睇完之後會令到我嘅人生會有一啲諗
法，因為譬如可能 Judy 同 Nick 咁樣，其實佢喺第一季已經成為咗最佳拍檔啦。咁但係第二季嘅時候，原來都有好多嘢需要磨合過嘅，大家性格上有好多位可能未必係啱對方心意嘅。咁我會覺得同自己而家個狀態都有啲似嘅喎，點樣可以再協調得好啲啊？又或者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啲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即係睇電影係有機會令你有呢一類嘅睇法。點解食極都唔肥？黐線，我好肥啊！點會食極都唔肥啊？你食極都唔肥啲嘢咧，即係假象嚟嘅啫。因為你哋根本就唔知道我究竟係食咗幾多嘢啦，同埋我究竟背後做咗啲乜嘢令到自己唔肥咧？呢個係謬誤嚟嘅，係冇食極唔肥呢一樣嘢噶。我而家嘅手機 wallpaper 係咩？即刻俾大家睇下，係呢個水係精靈，其實唔係全部水係，總之係藍色嘅 Pokemon 精靈。第三 part 就係講感情觀嘅。拍拖最重要係咩？受幾大年齡差距？其實對我嚟講，拍拖最緊要都係互相尊重同埋信任，即係好似一個團隊咁樣，咁大家係可以 share 自己開心嘅事。咁但係如果遇到壓力或者困難嘅時候，又可以一齊面對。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 look for 嘅一個幾好嘅狀態，同埋我自己覺得最緊要都係兩個人相處要舒服。至於呢個年齡差距，我又覺得唔需要話硬性規定一定要我大我5年細我10年。我會覺得係兩個人嘅價值觀、人生步伐差唔多，溝通良好，咁無論大幾多年或者細幾多年都可以相處到。如果將來結婚或者生 BB， 仲會唔會做幕前呢？如果我真係決定生 BB 嘅話咧，我有機會會想孕佢，因為我即係既然生咗個小朋友出嚟，我會想多啲時間陪佢、照顧佢。同埋我覺得，如果我決定得生小朋友嘅話，咁經濟能力各樣應該都要有翻咁上下穩陣，我先會做呢個決定。咁即係話，就算我可能暫時退出唔做幕前，應該都唔會影響我嘅生計，或者我又唔會話停晒所有嘅工作。一啲簡單啲，譬如都係拍片分享日常嘅話，咁咪照拍咯，當係即係 BB 嘅食咗一記咁樣，即係我覺得都幾 warm 幾開心。去到大家萬眾期待嘅重點位，就係關於 Chris 嘅。對佢嘅第一印象係點？其實我最初識佢嘅時候咧，我覺得佢係一個有啲怕醜，又有啲靦腆嘅男仔嚟，同埋有少少憂鬱感咯。我覺得好似好多嘢諗緊，有好多打算喺邊。咁但係慢慢可能一齊做嘢，又開始即係拍咗旅行計劃之後，我就發現原來佢係一個觀察力都幾強嘅人，尤其是係觀察人咯，佢都會察覺到好多可能我都未必察覺到嘅細節，同埋原來就唔係想象之中咁多計算同打算啦，係真係冇乜打算同計算嘅，反而係我點樣中意咗 Chris？其實我覺得好難好 specifically 去講究竟自己係點樣中意咗。咁我自己覺得，咁首先一定係海選嘅時候啦，佢講嘅嗰番說話係到而家我都仲好記憶猶新嘅。咁第二個位就係嗰陣時 camping 見到佢好落力，同埋佢真係好細心，好 take care 到我咯。佢嗰個百寶袋咯，即係我都冇試過有個男仔出街佢會帶晒啲類似求生三寶嘅嘢喺身，解決咗我燃眉之急。咁呢個就加咗好多分。咁會俾佢幾多分？我覺得佢都高分嘅，即係所有嘢加埋，即係可能未身形外表、幽默感，跟住細心感、溫柔程度、識做家務、識煮飯呢啲咧。我覺得真係加好多分，咁我諗都可以俾到90分。咁唔俾100分嘅原因就梗係要留翻俾佢啲位，俾佢繼續進步噶啦。同埋我自己都要付出下，即係都要話俾佢聽，我會想佢點樣對我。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喺感情溝通上面好緊要。你哋點樣維繫感情咧？暫時又冇話特別做啲咩去維繫，都係我會去俾驚喜佢，即係諗啲地方同佢去玩。我覺得我哋最好嘅地方咧，係會成日互 send 嗰啲小廢片嘅，即係譬如係突然間碌到某一間想去嘅 coffee shop，即係我有貢獻下我想去嘅地方，你有貢獻下你想去嘅地方。拍拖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大家都係會問今日食咩？食咩？唔知啊，去邊啊？唔知啊，去邊啊？啊，你諗啊，你話我，你話事啊？我話事，你話啊。咁然後呢啲咁嘅嘢咧，日積月累就變咗嗌霎，所以我哋一有啲咩諗唔到就，不如睇下我哋個通話記錄啦，通話記錄大把咁就會炒。我一星期大概見到幾多次？我真係冇數，我哋一星期見幾多次喎，但係我哋最近都真係見得密，差唔多日日見咁滯喎。我哋呢排會唔會每日都好想見？咁梗係會想見嘅，黐喺佢身邊咧係都幾放鬆同埋幾舒服。
我有陣時自己可能做完一日嘢，個人嘅心情都仲係好繃緊，即係突然間可以喺你身邊放鬆睇下電影咁樣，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快速嘅叉電。幾時結婚？我知道即係外面好多人都會覺得女仔到咗咩幾多歲就一定要結婚啊咁樣，點過幾多歲咧唔結婚咧就話變中女啦各樣。因為結婚對我嚟講好重要，所以我唔會話因為外界嘅期待或者因為呢個世俗嘅觀念去趕住做咯。我反而會係想專注係點樣令到自己同對方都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去預備兩個人嘅生活。另外科嘅問題就係會唔會同居啦？咁同居啊，住喺邊度呢啲問題，其實我哋冇好深入地傾過，咁但係都可能吹水嘅時候都會有提及啦。咁就冇話特別講，咁一定要幾時嘅呢個時間。如果將來我哋真係決定咗嘅話，到時我哋會話俾大家知，我哋唔會收收埋埋嘅方式。會唔會同 Chris 開 couple channel 拍多啲 couple vlog 去旅行或者滑雪呢？我覺得未有咁嘅需要，同埋冇呢個必要嘅，因為始終你要搞起一個 channel，佢已經唔容易。如果再突然間又要再嘔多個出嚟嘅話咧，我諗我同佢都應該會支持唔住。我哋自己 channel 嘅片可能都仲未有時間去再 fine tune 嘅時候，我哋就真係未必會開一個 couple channel 啦。咁旅行同滑雪肯定就喺我嘅願望清單上面噶啦。不過始終要夾假期同工作時間都唔容易。最後呢個環節就係同 fans 們有關。我點樣回覆 DM 咧？好多謝大家花咁多時間去寫嘢俾我啦，因為收到嘅 DM 都多，咁但係有陣時真係未必有時間去逐一回覆啦。如果大家真係好花心機去打，譬如可能你真係講一啲點樣我可以做得更好啊，或者我好中意你做拍某啲片喎，咁可能我就會諗一諗，我又會你又覺得幾啱喎，咁可能我就會覆我話點啊你呢個意見好似幾好喎，呢類型嘅問題我可能就會覆多少少。將來有冇機會搞 fans meet 或者喺主題樂園一齊玩 ？fans meeting 就梗係要搞啦，唔理係普通見面會定係一齊去主題樂園、海洋公園咁樣，其實都好想玩嘅，咁但係都係要睇實際安排。不過如果真係有嘅話咧，我一定會喺我 IG 同埋 YouTube 通知大家，所以大家記住密切留意啦。覺得 fans 同你以前識嘅朋友有啲咩唔同啊？其實都好唔同，因為 fans 可能主要認識我都係通過我嘅作品咯，一齊見證我目前嘅一啲變化，但係 friend 就可能物理上會接近我啲咯。其實好難去講到有咩唔同，但係我淨係知道呢兩種關係對我嚟講都好緊要。同埋我最近好開心嘅一樣嘢就係每次可能有啲咩迷失啊迷惘嘅時候咧，有陣時嗰陣時拍旅行嘅計劃，咁有一段時間的而且確嗰個輿論係真係炒得好激烈，其實自己都好容易會諗埋一邊。咁但係見到你哋嘅留言，我就會覺得 feel 到人生嘅一線曙光。最近好遺憾，頒獎典禮飛躍進步女藝員嗰度咧就冇辦法入到十強，點不知咧就收到 Chris 會長 Tiffany 嘅 DM， 咁佢就同我講話佢喊咗成晚。我第一下覺得傻豬嚟嘅，喊咩啊？即係都係好小事。但係一路安慰佢嘅時候咧，我就會一路覺得好似有人代我喊咗，即係我會覺得好似真係有人同你一齊經歷嗰個唔開心，甚至乎可能承受咗你嘅一啲痛苦，咁我就會覺得好珍貴咯呢一樣嘢。就算今年攞唔到獎都好啦，我贏到一個會為我流淚嘅人，已經係一件非常之咁珍貴同埋咁開心嘅事。但係當然啦，我唔想你淨係為我流淚嘅，所以繼續睇翻呢條 Q&A 咁就開心翻啦要。咦，咁問題咧就到呢度啦。咁其實 IG 咧我都收到好多有趣嘅問題，但係奈何真係時間有限啦，咁所以都盡量咧就去整合咗啲問題，同埋抽咗一啲問題喺唔同嘅主題嗰度同大家探討。咁希望你哋會中意呢條片啦。如果你哋有新嘅問題 which is 喺我呢條 Q&A 度冇 cover 到嘅話咧，都歡迎你哋留言再問下我，咁我都會用呢個文字嘅版本咧去回應你哋嘅。好啦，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就記得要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留言。最後，我嘅 channel 已經開咗會員制啦，大家快啲加入成為螺螄粉，支持我嘅創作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